香港人通常都係揀移民紐西蘭或者澳洲。如果我話俾你聽，有一個隱世寶藏，唔單止生活節奏悠閒，物價親民，文化深厚，到處都係家鄉美食，仲要講廣東話，仲有一種香港60、70年代嘅 feel。今日我哋一齊嚟睇下。大家好，我係 Alison。大家好，娜姐喺度。喂，Alison，上幾集咧你就提過咧喺吉隆坡嗰段時間咧，就好似住得唔係幾好咁樣樣喎，冇吓，有啲不似預期咁樣樣喎。咁你而家又去咗邊度咧？不如同大家講下發生咩事？係啊，咁啊，嗰個 video 就講過，哇吓，點解吉隆坡咁樣嘅？咁啊喺度住咗成個月噶咯。咁啊，最尾嘅結論都係覺得嗰個城市啊，去到邊都有一陣坑渠味啊，即係唔係咁好，唔係咁 pleasant 啊。咁連嗰個雙子塔，即係好似嗰個旅遊區嗰個雙子塔咧，即係佢入邊咁高級嘅shopping mall，嗰啲廁所咧都污糟邋遢咁樣。即係同埋嗰種感覺好似去咗印度咁樣啊！咁啊吓咁誇張？係啊！即係唔單止係即係個地方好似即係太過立亂啊！我覺得咁連我個細路咧咁啊出街翻嚟咧就着短褲，你熱啊嘛係咪先？咁佢都同我投訴嘅話，我覺得唔係好自在啊，因為你咁熱唔着短褲唔得噶嘛。但係咧覺得咧出街咧好似搭地鐵咁樣咧，嗰啲人咧會望住佢對腳啊，即係覺得佢即係搞到佢周身都唔係好舒服，同埋覺得咁樣唔係咁安全咯嚇。你點睇咧？咁嗰度啲人唔着短褲嘅咩？會交地方啊嘛，因為咧即係吉隆坡咧多馬拉人啊，即係馬拉人多啊，馬拉人包頭噶嘛，周身包住噶嘛，長褲長裙包住晒噶嘛，你淨係見到佢塊面嘅啫，係啊，熱辣辣都係咁樣嘅咋，明白咁樣。但係佢嗰啲料應該係啲爽身料嚟嘅，即係唔會話真係好熱咁樣焗咗入邊咁樣啦。我唔覺，係啊，我唔覺，咁如果你只係去 KL，係啦。咁如果你只係去吉隆坡旅行啊，咁你未必會發現到咁多細節嘅喎，即係你都係掛住去行街啊、食嘢啊咁樣樣嘅啫喎。咁你喺嗰度住咧，其實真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噃，係咪先？係啊，一個月你真係如果你係話 slow travel 嚟講，一個月其實係夠嘅，係睇到個即係你見到啲細節咯。係啊，咁嗱，講真，吉隆坡真係冇乜嘢好講，係啊，咁我住一個月，跟住我哋咧就咁啱喺屋倫有 friend 去翻馬拉人嚟嘅，咁佢哋就家鄉咧係檳城，咁我哋其實亦都係有打算去檳城嘅，咁我哋一班人咧就去咗火車站 KL Central 個火車站咧，咁啊搭咗呢一個4個鐘頭嘅speed train 咧，就去咗檳城喎。咁咧，咁我去到檳城咧，咁啊，其實就真係改寫咗所有我對馬來西亞嘅印象，好多驚喜。我對呢個地方讚不絕口，唔係講笑嘅。係點解咧？咁究竟點樣正咧？正喺邊度咧？不如就今日就同我哋一齊分享下。都係可以咯。咁啊，嗱，咁吉隆坡咧，好似即係冇乜嘢可以有啲咩共鳴啊。咁啊。檳城就唔同啦，空氣好過吉隆坡，點解啊？因為個島嚟噶嘛，近海啊嘛。係。咁佢個 capital city 咧就叫做呢一個嘅喬治啊 ，Georgetown 啊。咁嗰種有一種俾你一種好特別嘅感覺嘅喎 ，Georgetown 你一去到，咁一陣間我哋會慢慢講下點解 Georgetown 咁特別。咁我咧留咗喺呢個 Georgetown 咧。呢個喬治市咧2個月，咁咧以下咧就係我，係啊2個月啦，唔覺得唔夠喂，唔夠喉啊，都唔想走啊，係啊，係。今日第一，阿里神中意咩啊？娜姐你講，雲吞麵，
食食真係食係廣東菜，平係靚正，最有咩好食吸引我就係食。咁佢哋最出名如果你哋有去過檳城都知道嘅，福建蝦麵、炒貴刁、係 curry mee 咖喱麵、檳城辣沙、海南雞飯、雲吞麵，係唔同。你可能雲吞麵你唔好同香港嘅雲吞麵味唔同嘅。馬來西亞檳城雲吞麵係完全唔同嘅。咁即係廣東菜有咁多個選擇咧，比即係 versus 我喺吉隆坡咧餓咗咁成個月咧，我唔中意食印度嘢，你明唔明啊？我喺吉隆坡咧，我唔中意食麻辣嘢，唔中意食炆嘢，其實係好慘噶。哇，去到檳城咧點啊？你揾到港式茶餐廳嘅，如果你係好想去嘅話，雲吞麵係馬幣6蚊，係咁啊有圖睇啦。港紙啊？港紙唔知，總之就係樓紙係2個4，係即係唔使10蚊啦，兩個嚇一碗2個4，2個4樓紙喎，老細。係即係你都係你上次食嗰個幾多兩錢啊？18蚊定21蚊啊嘛？樓紙上次嗰個喺邊度啊？喺紐西蘭咯，差唔多啦，係啊，係啊算平噶啦嗯，18、係15、18，係啊。咁你話喺檳城食有呢一個嘅，而家我講緊呢啲6蚊同全部都係大排檔嚟嘅，冇冷氣嘅。咁你就算係要冷氣啊，15蚊啊，20蚊咧，不等都有馬幣，咁都平啦，係咪先？係咁跟住又講下文化好緊要，因為咧係檳城咧大部分啊，差唔多50%啊，40至到45啊，都係中國人嚟嘅。咁檳城有170萬人口，咁差唔多一半都係中國人。咁唔知點解咧？中國人多嘅地方咧，即係零舍都會覺得好似爽啲咁樣嘅。咁你有一日咧，我去咗附近一間獅子銀行啊 ，HSBC 啊，係一入到去就已經聽到香港人喺度講嘢啦。係啊，其實咧檳城好多香港人搬咗過嚟啊，移民又好，係啊第二個家又好，係咁證明其實唔係得我一個中意，其實有好多香港人都中意。嗯係啊，加上咧，我啱啱咧係農曆新年嗰段時間咧喺檳城啊，哇！由年初一放煙花放到年20喎，我真係未見過，咁真誇張，係勁啊！真係啊，一啲都唔誇張啊，冇吹水，冇講笑，日日都喺度放炮仗，係係啊，哇好熱鬧咁喎第三咧，熱嘅，真係熱嘅。第三咧就嗰種奇妙嘅感覺係。可能係因為咧，喬治市呢笪地方咧，好似我哋以前僆仔啊，香港嗰個年代，因為佢保存得咧嗰啲招牌啊、鋪頭啊、街啊嗰啲裝飾咧，仲好似60、70年代咁樣啊，仲要係保存得好好，好懷舊。唔知係咪因為人去到呢個年紀咧，咦，好似見翻以前細路嗰啲嘢咧，係即係嗰種感覺好。咁都好得意喎嚇，我都好想真係睇下喎，㗎，係我都好想睇下，嗯同埋佢啲舊單車啊，同埋鋪頭嗰啲櫃咧，嗰啲飾櫃啊、係玻璃櫃啊，同埋地下嘅地磚咧，仲係好似六七十年代嗰時咁樣，入邊啲裝修係冇改過嘅喎，係咪好好得意喎勁啊？咁樣我係啊，我都好想睇下，喂，原來咧呢一個嘅呢一個 Georgetown 咧係已經係有呢一個 UNESCO 嘅標誌嘅咯喎，即係得到 UNESCO 係一個值得係保留呢一個嘅文物嘅地方嚟嘅喎。係啊，咁啦，咁跟住第4咯喎，咁呢一個咧住屋方面啊，我諗尺數咧一定唔會好似香港咁樣天價咁貴，同埋佢嗰個樓底好高啊。咁我啱啱好彩咧租到一笪地方咧係山頂嚟嘅。即係喺山上面啦，唔好話頂啦，唔知有幾高啊，係咪先？山上面咁變咗咧冇咁熱啊，咁啊高層，咁佢哋其實一般嘅單位咧都2、3個房，即係最少，同埋好大，好闊落嗰種感覺，咁就你隨便都攬埋都係過千尺噶啦，咁啊啱啱好我呢笪地方咧就背山面海掂晒啦，係咪？係。
哇，咁會唔會好貴咁我就成日先嚇？一啲都唔貴，一啲都一陣間話俾你聽個價錢。咁啊有泳池啊、好健身室啦。咁平日咧我哋就做嘢啦，咁啊做運動啦。跟住夜晚咧落山之前咧，我哋就會準備去行落去個斜路度，跟住就食大排檔咯。咁啊真係有一種好似舊香港咁樣嘅感覺。喺香港就冇噶啦，買少見少啦。大排檔其實我好中意大排檔啊！喺檳城每一個角落都會揾到。嗱，咁我哋講下錢啦。咁我哋3條友啦，咁就其實2間房都夠嘅，但係我哋租咗個3房。咁就2個月，咁啊紐幣咧就2000蚊一個月。如果你要租6個月嘅話咧，就1800。如果你要租長租嘅話咧，就1300。大概1400、1380咁樣咯。係，咁就係啊。咁如嗱，我哋2個月啦，嗰個費用係其實包晒水電煤啊，同埋internet 咩都包晒嘅嚇。咁如果你6個月租嘅話咧，就開始唔爆啦，但係都唔會貴得去邊咯。電費最多咪百零蚊馬幣，係啊，都平。水費出晒名平啊，係啊。咁跟住咧，我想講第5點啦。嗱，你知我哋揸慣車，冇車係好唔慣噶嘛。同埋你住山頂，你咪變咗覺得好唔就腳。其實一啲都唔係。原來 Grab 咧係好方便，喺個個 app 度咧幾分鐘就到，喺樓下接你，10蚊雞馬幣就去到嗰個市中心嗰個 Gurney Plaza。入邊咩都有，你想要咩都有，食咩都有。咁啊，一程係10蚊，2程係20。我哋當一個禮拜去3次啊，都係60蚊馬幣一個禮拜。咁呢個月嚟200零。咁其實我哋唔會去3次，最多2次。我計多咗噶啦嚇。咁啊，仲有個人喎，你熱辣辣點買餸咧，大佬係咪先？I Grab 喎，I Grab 買餸喎。稱我1袋2袋嚟到樓下送俾我，我根本都唔使出門口。咁啊，一個禮拜我諗我嗌3次啦，300蚊馬幣3次，咁一個月就1200蚊馬幣到咯。就買啲咩啊？買水啦，買生果啊，買肉啦，買你諗到都有噶啦，零食啦，係咯，你咪執滿晒送俾你咯。係啊，一啲都唔困難，非常之方便，係啊。咁我哋夜晚先會出動去揾嘢食。咁第6最尾個 point 咧就係我講緊我屋企嗰啲英文人啊，英文人都好中意檳城呢笪地方。點解？因為咧佢所有嘅建築物咧都好有英式嘅廣泛啊。咁啊所有嘢咧英式嘅嘢都好融入佢哋嘅生活裏面啊。因為咧原來檳城以前咧係呢一個嘅英國嘅殖民地嚟嘅喎。咁佢建築物啦、豪宅啊、教堂啊，都好有英國嘅古典主義啊，同埋好有呢一個喬治呢個亞風格，同埋呢個維多利亞嘅風格嘅。佢同埋係完全保留得非常之好，保育得非常之唔似屋崙已經拆晒。咁變咗咧，我哋屋企嗰啲英國唔係英國嚇呢啲外國人咧，都非常之喜歡呢一個嘅 Penang 呢一個檳城啊。哇！我咧真係未去過呢個地方，係你覺得點咧，娜姐？哇！我覺得都好方便啦，咁又唔會覺得哇，好似去咗第二個地方咧就最緊要第一個梗係語言就唔會話你即係好似雞同鴨講咁樣唔知講乜啦。咁呢度就絕對冇咁嘅問題。咁買嘢又方便啦，食嘢又平啦，租屋又夠闊落喎。喂，真係正喎呢度嚇！係噶，你廣東話咧，你同邊個黑頭髮講，佢都其實都識聽嘅。佢未必答到你好正嘅口音，但係佢明嘅喎。咁嗰下嘢先有歸屬感啊嘛，係咪先？所以先有咁多香港人喺嗰度住啊，又有好嘢食，又平，係咪先？喂，嚟下次如果得嘅話咧，如果你可以抽到身嘅話咧。咁啱我哋有翻檳城嘅話，我真係預翻一間房俾你。係啦，有冇直接飛機飛過去㗎檳城？定係一定要喺 KL 轉機㗎？即係轉車啊？係咪？即係冇得直接飛到去嘅。有地方，但係絕對可以 check 有啲嗱，好似
菲律賓啊，呢一個嘅越南啊，都有飛機直飛檳城嘅，但係唔知道呢一個嘅墨爾本有冇？奧倫就一定冇啦。明白。係咁好啊！咁除此之外咧，我哋有啲乜嘢嘅即係要注意嘅事項咧？注意啊！咁有好啊，一定有啲downside，你哋要注意，因為呢笪地方咧全年都係炎熱啦、潮濕啦，咁啊每日嘅平均嘅溫度都係30度左右啦，咁啊落咗雨之後可能會熱啲又焗啲，咁啊對住啲熱帶天氣唔慣人，要啲時間去適應一下啦。咁我哋都盡量咧日頭都係唔會有咩活動㗎，我哋會等到差唔多落山，我哋先準備去活動啊。咁變咗我哋已經適應咗噶啦。咁熱帶地方一定蟲多蚊多，咁蚊你就要噴蚊法，我日日都噴，我冇嘢嘅。咁啊變咗蟲多嘅話咧，你屋企就唔可以，你煮食咧你就唔可以隨便入垃圾桶啦。你所有嘅你未抌出去之前咧，你擺喺個冰櫃度，咁你就可以 keep away from 嗰啲，例如蟻啊。蛇蟲鼠蟻嗰啲啊，係啦，嚟得好快噶，你就要處理呢啲。咁加埋好似我哋住山咧，我哋就見到好多馬騮啊，咁你就唔好餵佢哋啦。咁因為你同佢太 friendly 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佢哋可能會搶你啲嘢啊，咬你都唔定嘅喎，係咪先？係好可怕，真係。咁除此之外，仲有冇其他啲咩開支啊？咁樣咧？冇乜特別嘅，最多咪買張 SIM 卡啊，咁樣增值啊，最多每個月都係30蚊馬幣一張卡咁樣咯，係咯，圍起樓紙都係12蚊一個月。你問我有幾多激啊？太多激啦，我都唔知有幾多，用唔晒係啊。係啊，咁你咪變咗買嘢咧 shopping 咧，我係冇噶，我已經係唔買嘢噶啦。我係對於買嘢冇興趣，咁變咗我都冇話 set 啲咩 budget 去買嘢，除非啲嘢爛咗，真係要去 replace 過先至會咯。咁嗱，咁以上咧嘅價錢咧係俾我哋3個人有一個舒適嘅一個好spacious 嘅apartment。咁如果你得兩公婆，可能唔使住咁大啦，咁所有嘢都會平啲，同埋平時嘅日常開支咧都好平噶，係啊，好平噶。咁嗱，咁總結嚟講咧，檳城呢一笪地方咧，有香港嘅親切感，但係冇香港嘅壓力，咁同埋有香港嘅舊式嘅味道。但係又有新生活嘅方，同埋佢如果你中意有華人文化，好似我哋長年喺紐西蘭呢，我見到呢啲咁重呢一個華人文化嘅地方，我突然間覺得，哇係喎，我係 Chinese 嚟嘅喎，係咪先？咁嗱，咁啊又有靚景啦，屋又大啦，咁生活成本又低啦，咁絕對係值得考慮長住嘅噃。你覺得呢？係，哇聽落好好喎，我都覺得好想去呢個地方睇下。咁你哋大家又點睇呢？有冇諗住可以去漫遊一下呢？咁如果你都想去考慮下檳城啊，咁應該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如果你中意我哋今日嘅廣播，記得 CLSS 我哋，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 video。我哋下次再見，拜拜。